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日豐。咁咧，我哋咧又嚟到深圳啦，2日1夜。咁咧，今次咧其實主要係想同我仔仔咧去呢個歡樂谷。咁我哋揀咗喺歡樂谷附近一間酒店啦，叫做城市客棧。咁而家入去擺低啲嘢先。咁入到房咧，咁俾大家簡單睇一睇間房係點樣啦。咁你入嚟咧，其實一眼睇就係一張大床，咁三邊可以落床嘅。咁後邊呢個書台位啦，咁跟住呢度電視，個廁所咧好大啊。咁同埋一入嚟有個圓形嘅大浴缸。咁個浴缸你可以即係一路浸浴啊，一路睇住個電視咁樣啦。跟住咧洗手盆位置。跟住廁所咁，同埋咧隔離浴室。酒店一落嚟咧就有個地鐵站啊，係非常方便啊。呢個華僑城站1號線。好啦，咁頭先咧喺酒店度咧搭地鐵去隔離嗰個站，一個站咧去到世界之窗站，咁去呢個益田廣場，咁食嘢先。廣場超多人啊！頭先入嚟商場呢度係一個食街啊，見到呢間可以隨心睇咧23.9，咁睇下啲咩食啊？咁地瓜啊、土豆啊咁。咁呢間嘢寫嘅銷量第一咧，頭3名排行榜就係呢3樣嘢食啦。啱買咗2個肉啊，一個豬一個雞啊，咁total係43蚊，好香喎！咁我試下嚿雞先，咁辣子雞但係又唔係好辣喎，咁甜點果子食，咁試埋個豬，哇，爽啊，好爽口啊，豬雞都好食。跟住咧買嘢飲啊，咁去呢間茶堂，咁見到佢15蚊2杯珍珠奶茶，啲珍珠唔錯啊，啲珍珠好煙韌喎，幾好咬口啊！我啱啱坐低咧呢間檸檬花甲啊，好啊，咁嗌咗2個招牌花甲粉啊，咁一個係小辣啦，咁我呢個咧就唔辣嘅，另外加咗2個餸，一個肥牛啦，同埋牛丸咁啊，好香喎！而家好肚餓，咁我食嘢先，咁陣間再繼續行程發俾大家睇下。咁入到嚟咧，好似即係一個歐陸小鎮嘅，咁好多人影相啊，感覺咧好熱鬧喺度。咁呢度咧有條河啊，跟住有個拱橋位啦，咁俾大家可以喺度打卡影相。呢個幾靚喎，呢個有4隻象嘅水池啊。呢度有一間咧可以租啲衫咧俾人哋影相嘅。咁有間蛋糕店。咁呢度再上去睇下，呢度靚喎，呢個教堂嘅建築啊，呢度好靚。咁呢度有啲小食攤位啊，咁其中有間雪糕店，咁全部都係啲卡通主題啊，20蚊一個雪糕筒。你揀咗咩雪糕啊？皮卡丘。個樣有啲唔同喎，但係好唔好食啊？試下食下。OK 啊。咩獎嚟嘅？可唔可以食一啖啊？即係個朱古力就酸蘆味就都麻麻地咯。個雪糕我就覺得 OK 啊。呢個就福字係皮卡丘啊。就揀咗啲尿水嚟嘅咋。啱啱我見到個噴水池咧係咁樣嘅。BB， 我周尿嚟噶。咁啱啱問佢做咩？你問咧？有啲尿係周。唔係尿啊，嗰啲水嚟嘅，傻佬。好啦，咁呢個歐陸小鎮咧就下年啦。咁咧，我覺得應該晏晝嚟咧會再靚啲嘅影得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，可以嚟呢度打卡影下相。好啦，嚟到第2日啦，咁嚟到我呢個今次旅程嘅主要目的地就我身後呢個歡樂谷啊。喂，到歡樂谷啦，歡樂谷，歡樂谷，好唔好先？快啲去 ，let's go。咁呢度嘅入場費咧係223蚊一個人嘅，未夠120cm 高嘅小朋友咧係免費入場嘅。咁入咗嚟歡樂谷啦，咁今日可能係星期1啦，
冇乜人，即係成個場都好靜啊，好似包咗場咁。地圖就係呢度啦。咁咧佢而家就可能慳，即係環保啊，唔用咁多紙，有個碼俾佢掃咧就電子地圖啦。見到呢個北極探險啊，見到入邊啲聖誕老人啊、聖誕主題，睇下咩嚟嘅先。哦，係啊，而家時見到呢個九龍城寨啊，不過好似冇開喎，唔入得去喎，唔知點樣嘅呢入邊。跟住想試下呢個喎，最美美登登傘都幾高啊，望上去。咁我哋坐呢個啦，好慢嘅呢個冇問題。升緊啦，升緊啦。大家好，高啊，OK 啊。唔驚，哇好高喎！唔驚啊，唔驚嘅，好難嘅。你睇望到下邊個樂園咯，你睇。佢咧就係呢個迷你世界冒險山，我坐喺度射怪獸。影咗我哋啲相同埋啲分數。探險部落，睇咩嚟先？入到嚟係啲上滑梯嘅。呢度寫打野人喎，但係點解冇野人嘅？你該扮野人。走，係咪你競速啊？你快啲啦，嚟！我坐車有驚撞車㗎。得唔得？嚇！我唔想撞車㗎嚇。撞車成架板啊你！西部抗震。好 feel 啊而家。入去睇下咩嚟㗎？好啦，咁咧玩呢個之前咧要買一個一次性嘅雨褸啊，10蚊。好啦，咁啊着好咗個雨衣啊，咁啊因為要防水啊。好，準備出發未？出發啊！準備上船啊！親愛的遊客朋友們。咁咧頭先玩完嗰個漂流咧，如果咧着到雨都覺得仲係濕咧，咁呢度有個烘乾機啊，咁啊收費係20蚊一次啊，可以最多5個人一齊烘乾入去。魅力大挑戰30蚊玩一次啊！咁啊30秒咧係3獎，2獎係60秒，同埋100秒咧就1獎啊！咁睇下呢個仁兄可以幾多秒？嗱，啱啱30秒啦，過咗，真係有3獎啦！46秒啊！呢度有個金礦美食街、歡樂谷主題雪糕啊！咁有幾個款嘅。咁啊仔揀咗呢個木馬主題士多啤梨味嘅雪糕，18蚊。呢個7D 嘅台風要塞啊！咁喺個射擊嘅體感影院啊，入去玩下先。咁咧佢有支槍俾你嘅，咁係一路睇一路要射咁咯，係啊。原來翻車朋友啊，而家咩時間？Hello。
Mini 啊，即係啲波波池啊、成滑梯嗰啲啊，室內遊樂場咁樣。好啦，今次呢條片咧分享到此為止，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，俾個 like、subscribe 同埋分享出去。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